咁啊，梗係貴㗎啦！佢有套餐嘅，行下先嚇，都多人嘅。所有嘅都係最貴就係呢個㗎，全部撈落去啦，不理了，哇！香港品牌手撕雞專門店，咩都寫香港啊，好正常。哇！個窗外邊係咁嘅喎，咁前台姐姐就話升級咗嘅，咁啊一個人就一張床夠啦嚇。今次咧都係住全櫃，呢個咧價錢稍為適宜少少嘅全櫃。哦，佢係有窗嘅，但係下邊咧就車來車往。咁我講過好多次，我係接受得到㗎嚇。接受唔到咧，就必須要事前同前台姐姐講清楚，我一定唔嘈得㗎。咁晏啲攞房咯，因為早咗嚟嘅話，人哋未退房，只能俾呢啲我嘅啫，係咪？咁開個冷氣先。哇！佢啲字咁鬼細嘅，但係製熱嘅喎，好複雜啊！點解呢度太陽咁樣好撈教嘅喎？得意啦，撳極都冇反應嘅喎，冇理由唔製冷嘅嘛？哦，唔係喎，嗱你撳開關。呢度咪着燈咯，喂！真係第一次玩到咁喎，呢個定時嘅，定時梗係唔啱噶啦，冇理佢啦，開住先啦啊！講下呢度嘅價錢，呢度咧係400蚊。嗱，其實咧我哋咧我就喺深圳住過好多酒店噶啦，咁好多時候你當係我貪平啦嚇，好多時候咧住得都好差，甚至乎講咧。我淨係講環境啊！我住過咁多酒店咧，除咗或者講10間裏邊咧最差環境 ，OK， 起碼8間係深圳。咁啊有一個原因就真係自己貪平嘅，但其實有好多都唔平嘅，都300幾400蚊。哇！停車又停到一頭煙，之餘仲要上到間房，一打個窗，對面阿叔喺度拗緊隻腳趾，哇！好恐怖啊！咁所以咧，基於因為以往咧，我訂嗰啲咧都係唔係連鎖式嘅酒店嚟㗎，咁地下污糟啊咩啊各種，你地理位置唔好都唔緊要，冇停車都唔緊要，最緊要乾淨啊嘛。咁全櫃就冇呢個問題，因為連鎖式㗎嘛，全櫃啊、漢庭啊呢啲問題都唔大嘅。咁今次都幾好嚇，400蚊，400幾嚇。咁全櫃該有嘅有啊，睇下有啲咩呢個係一個雪櫃啊，可以擺啲水喺裏邊咯。全櫃嘅水當然都會有啦，一個煲水嘅東西2個杯嚟就係呢個係沖茶嘅，咁佢都係會有茶包，都講過好多次噶啦。佢啲茶包幾好㗎嚇，我哋都係會帶翻屋企。咁人哋客人係就酒店係想你帶翻屋企嘅 ，OK 唔係話咁貪心。佢作為一個產品嘅宣傳，係咪？我係會帶翻屋企嘅。你無時無刻都可以諗到全櫃啊嘛，而且好明顯佢成功咗嘅嚇。我長期都係訂全櫃 ，OK？ 呢度咧同其他連鎖式酒店都一樣噶啦，都係會喺間房度會見得到嗰個刷牙洗面呢度嘅。咁基本上都係咁噶啦，冇辦法噶。咁啊，第二個咧就沖涼房，應該。都係我想象中啊，乾濕分離啦，便便係有加熱㗎啦。沖涼呢個位唔算太大，亦都係好似以往咁，唔會話有水漬啊黐住啊。其實咧，一個地下係會有可能有水漬嘅。我哋住過嗰啲喺深圳啊，住過嗰啲公寓啊，有2間房嗰啲咧，平嘅，又係嗰個位啊，呢個位啊，好恐怖嘅。起晒積嘅裏邊滑潺潺嘅，頂我睇見啦眼都冤啊！永遠都記住。咁第二個咧就係呢個位，其實好容易有水漬㗎。喂，呢個都可以啊嚇，即係驗屍咁驗啊！喂，呢2個就唔多講啦，因為佢擰唔開，唔會俾其他客人加咗嘢落去啊嘛。呢個好嘅。咁同埋呢個管咧少量水漬都接受到嘅，全部都。仲有啊，嗰個可以好污糟嘅，而家我睇唔見好污糟。OK。咁同埋上邊都唔會有
嗰啲霉啊嗰啲咯，甚至乎連呢個都抹得咁乾淨，400蚊就係咁解。呢一堆嘢咁啊，呢一堆嘢咧有啲平價酒店咧佢都會有，唔係冇，但係咧就參差不齊嘅。有啲大啲，有啲細啲，全櫃就唔會，甚至乎仲有把遮，嗰個把遮係要還嘅，唔可以攞住走嘅。OK， 呢度亦是如此咯，係該有嘅都會有㗎啦。呢啲唔需要多講，洗手液咁同埋仲有排氣扇呢啲。另外佢哋俾咗2張卡我。啲咧，即使話，譬如好似我遊客咁，有時候可能有啲電子產品要充下電，尤其我呢啲咧，又要剪片，又要撈條片出嚟，撈完又話要 upload 咁樣。如果你一掹咗張卡係冇電嘅話，係一件好令人煩惱嘅事情嚟嘅。咁呢度都唔會，都係有嘅 ，very good。機嗰方面啊，唔需要多講噶啦嚇。深圳咧，好多平價酒店嘅一樣好嘅就係咧，就係嗰個網絡啊，網絡咧係好快。我唔知呢度會唔會啊嚇。我去過幾間平價酒店都係，哇用先。不過啫，我有一樣好就係個網絡超快嘅。可能深圳整體啲基建都做得比較好啦嚇。我哋去到一啲外邊啲比較貴嘅酒店咧，都係好鬼慢嘅，係啊。不過你話小瑕疵都係會有啲咁多啦嚇，少量啦。咁同埋張床全櫃就唔會搞呢啲嘅，就唔會話將床單唔換啊，咁冇必要嘅，一次佢就衰咗嘅。呢個亦都唔會有，你見到呢啲痕跡咧喺翻度咧，你就知道因為用過係唔會咁嘅。你摸落去咧都係乾嘅，咁乾就 OK 㗎啦，冇問題嘅。咁同埋仲有2個呢個係非常好。訂呢間房之前，其實我冇特登揀嘅，樓下就係消防站啊，係啊，就係樓下。咁好啦，嗱，我稍作休息先。嗰個加熱嗰度應該冇問題嘅，有問題我會叫職員姐姐同我搞掂佢嘅啫。咁今晚咧我就會翻去行下啲商場咁噶啦，因為夜晚深圳咧行商場嘅啫。行完之後咧，早啲瞓，聽日就過香港。咁好多時候咧。我哋香港尤其而家年紀大咗啊，就唔會話好似以前咁。而家懶啊咧，通常咧想去香港咧都係，如果同埋阿爸阿媽去啊、老婆去嘅咧，都係住晚酒店先，再過去。咁以往咧，我哋係住黃江村嗰度咧，嗰個梗係正啦，係嘛？嗰個風景又靚，啲都要望出去人哋棟樓嗰度望到好靚風景嘅。咁但係咧嗰度貴，嗰度咧。差唔多喺呢度 double 咁滯嘅，嗰度香港都好方便，坐深圳地鐵一路就已經去到福田口岸㗎啦。呢度咧我又試下啦，嗱喺呢度咧坐地鐵過去先頭都同大家睇過㗎啦，上一集喺地鐵站呢度一路坐翻過去蓮塘口岸，一陣就到㗎啦，係咪2個站？一陣就到，仲快過喺福田嗰個全櫃嘅。蓮塘口岸跟住就過關啦，又睇下有幾耐啦嚇。咁下一個環節見啦，下一個環節我應該係帶大家出去飲飲食食。而且呢度都幾近地鐵嘅，又唔係南山區嚇。下個環節又嚟到傍晚啦，先頭咧我有少少肚餓，咁叫個外賣，梗係叫麥當勞啦。頂，原來呢度就有麥當勞。怪唔得送餐個哥哥快到不得之了，快咗22分鐘。你有冇試過外賣快22分鐘啊？比預計，佢就喺嗰度，車都唔使開，一路行到嗰度，係嘛？上2樓咁啊，擺落嗰部機咁就得噶啦。呢度仲有羅森嘅喎，係嘛？因為其實如果唔係諗住周圍行下咧，喺呢條街食都得噶。今晚翻嚟先睇下幾熱鬧啊！我見到大排檔啦，係咪？油甘汁。咁我而家咧就喺度坐地鐵去食嘢，暫時計劃去羅湖嗰邊啦，皇庭廣場啦就嚇。終於又嚟到呢個叫做會展中心站 C 出口出，哇咁鬼多人嘅喺前邊 C 出口啊，點樣 C 出口啊？應該呢邊啩嚇。咁其實食咩咧，我都大概心中有數噶啦，去到先算啦。咁食完嘢之後會再去個新商場嘅呢度。金海盛宴海鮮
應該冇錯啦，哇！成個地鐵站超多人啊！而家咧6點幾鐘啊，哇！啲後生仔放工啊，即係深圳同廣州最唔同嘅一樣嘢。深圳真係好多後生啊，廣州咧，唉，太多太大年紀嘅啲人，真係好似我呢啲咁咧，個個都唔願搏嘅。後生咧願搏啦，師出口唔好講咁多。我應該就係呢度啦，咁大隻字寫住皇庭嗰場，我應該係第2次嚟嘅。咁佢算負一層啊嚇，好熱鬧喎，行下先啦。咁一個人唔食得太多嘢，同埋咧我係唔會再食嗰啲廣州都有嘅餐廳㗎嚇，咁熱鬧喎。先頭我簡單睇過下啲餐廳啊，譬如話木屋燒烤啦，可惜係太多人啦，而家成3個人咁。呢邊係食麵包嘅，呢個係唔知食咩嘅，仲有魚家王啊，即係唔係後邊有遠古燒烤執咗粒添，好鬼熱鬧啊！麵包嘅係嘛？應該係啦，都唔平喎，好似大鄉里出醒咁啊！我講緊我好似行緊街市咁啊！仲熱鬧過今朝嗰度，仲有奶茶店啦，盒馬先生係貴州菜添啊，幾靚女！除咗餐廳坐低慢慢食以外咧，仲有好多啲小食啊、魷魚串啊、收手機啊咁嘅。另外咧，因為我得一個人啊。即係我唔會食得太飽啊！咩海鮮自助火鍋嗰啲又不啲啦，同埋仲有呢個韓國餐據說係唔錯嘅。我唔想揾啲太多人嘅餐廳咯，好旺啱先嗰度。上樓上啦，有呢個客家菜添，之前都食過啦。第一個選項咧就係呢個，睇落其實都唔錯嘅，呢個排骨飯啊，係啊，同埋唔算勁多人喎，行下先嚇。呢個排骨飯唔錯喎，睇先頭睇過，乾蒸排骨42蚊一份，咁啊梗係貴㗎啦。佢有套餐嘅，行下先嚇，都多人嘅。二個咧就前邊大魚喺以前喺廣州有㗎嘛，嗰啲執鬼咗笠啦嚇。而家唔知仲有冇，但係佢係自助嘅自助餐嚟嘅，都貴㗎呢家，無限量任食咯。多唔多人咧？都幾多人啊！唔多人啊，唔好意思啊嚇。228一位，米倉食堂唔夠天河城嗰間多人啊，得幾個人嘅。呢度仲有吃活蟹的店啊，要排隊咯喎。呢啲嗰邊啦。仲有呢個未開啊？呢個係啊，未開啊。牛扒，唔好意思喺前邊開咗，仲有小辣椒，即係湖南菜啊嘛。呢個係韓式炸雞58，紫菜包飯套餐、豬扒套餐88，唔算多人咯。呢度仲有牛肉火鍋，呢個喺呢度喎，蟹嘅飯啊，蟹黃飯啊，其實呢個時候蟹黃一般咧冇人添喎，仲要冇啦。仲有淡仔米線添，香港仲有冇淡仔米線喎？土匪雞翼喎。之後呢邊係貴州菜，啲鋪頭咧仲執咗笠添喎。咁啊係競爭大啊嘛，呢度睇怕啲租金都唔平。咁前邊就仲有牛肉火鍋店，但係咧可能因為佢呢度太多啦，咁咧唔見話好多鋪頭係要等位㗎，一來可能時間未到你先啱個肉店。莫講香港人收工啦，深圳人都未收工啦，不過都幾多唔使翻工㗎。呢度都有人食啊，辣田雞，仲有新疆菜。我之前睇社交媒體講啊，疫情嗰陣咧，皇庭廣場咧就係搞唔掂，咪準備賣嘅。點辦啊？係嘛？
咁但係咧，疫情開放咗之後咧，就俾香港人救翻生呢個商場咯。食田雞啊，辣嘅仲要係，哦仲有肺大柱，肺大柱都可以，我未食過，同埋唔係好多人喎。嗱，佢哋入去啊，係咪香港人啊？大家覺得佢哋都入去喎。食排骨蒸飯一定唔夠翻去容桂好食嘅喎。算啦，都係行下先，再行下先。遠古燒係呢個咪執鬼咗粒㗎咯。哇！現金港幣1比1對用啊，我都唔記得帶港紙出嚟添。上去樓上睇埋佢啦。如果都唔係太多人，我去食順德排骨蒸飯。睇上好似餐廳少啲喎。行下呢邊仲有牛肉火鍋啊！我見到要排隊喎。呢個牛火鍋冇必要去食啊！喺公司附近有幾間。我並不是一個食牛肉火鍋嘅專家，但係咧，即係唔識還唔識都食過下。我係會喜歡呢個牌子多啲嘅，起碼佢大碟啲，啲肉誇張，你睇下，係幾好嘅呢個，又唔會得嗰兩件。仲有好多餐廳嘅，同埋已經開始落雨啦，因為降溫啊。下邊應該叫串電，好似幾好喎。咁樣坐住食嘅喎，呢邊已經落緊雨喎。咁我就行翻呢邊再睇下有咩啱食嘅啦。仲有辣火鍋呢度，冇嘅咯喎，鮮牛肉，因為入翻去呢度算啦。咩係我睇過嘅咧？嗱，首先呢個睇過嘅，不過應該會幾貴，同埋唔知有冇位。呢個第一個啊，第二個就係先牛嗰個順德菜，同埋仲有呢個我都係睇過，係想食嘅。好多都冇喎，主要係呢兩個，仲有個我估應該係呢個食 taco 嘅，係啊。呢度係又係燒肉啊，都幾多人嘅，同埋雲南菜咯。雲南菜都要等位，先留下靚仔影相嗰度。呢度仲有順德風味碌鵝冇邊度喺度食啊？話但係好多人喎，多人喎。呢邊仲有客家菜添。咁啊，基本上，後邊就有個泰國菜。咁啊，暫時係睇咗咁多啦嚇。如果大家嚟到推薦我食邊間啦？咁當然啦，你留言嘅話，我都已經翻咗廣州㗎啦嚇。留言話俾我聽啦，下次可以帶老婆嚟試下。咁我而家簡簡單單食少少嘢算。泰國菜唔好啦。我呢邊都仲有賣車嘅，賣手機嘅，咁啊好正常嘅，或者剪頭髮啦。有呢個又係蟹黃飯啊、撈麵啊。我之前喺香港一位好知名嘅博主都有嚟呢度食過嘅，唔平㗎，肯定唔平嘅。但係話好吸引嘅，但係會唔會太 heavy 咧？好 heavy 嘅呢啲，同埋裏邊都幾多人嘅。我咁怕醜入到去，一個人都係不必嘅。好嗱，呢間廣州係有嘅，就係食呢個韓國菜啊。呢個都多人，但係就未坐滿咯。另外仲有呢個就係我先頭所講咧，話想食個日式料理啊。咁貴㗎，係成200蚊嘅條細道，但係似乎唔錯咯。海膽熱狗啊！哇！呢邊咧啱走咗一班客人，但係走咗之後一台客都冇。度仲有又係好火爆喎，黃牛肉啊，即係嗰啲湖南炒牛肉嗰啲咯，好辣㗎喎，會唔會？另外仲有壽司郎添，壽司郎都多人嘅。仲有另外一個日式料理日料店，咁樣坐住食嘅。呢個就比先頭樓上嗰個會再平價啲嘅，都係入咗嚟呢度食呢個蟹麵啊，蟹黃金撈麵，98蚊一份，就足足104蚊，因為咧叫多個汽水啊。
因為點解會嚟咧係咁嘅，我咧就睇咗佢講呢度有得食嘅，不過係咪呢間其實我都唔係好知，睇個樣應該係，唔知大家有冇睇過佢嘅片啦嚇？似唔似係呢間咧？似啊嚇！哎呀唔係喎，個會我唔重要啦啊，最緊要好食就得㗎啦嚇。同埋其實都唔算勁多人嘅，同埋啲主食唔算太多咯。呢個咧就係我嘅晚餐啦。哇，好似法國菜咁啊！首先咧呢個就本體啊，咁我相信咧所有嘅都係最貴就係呢個嘅啫。咁隔離咧就有個麵，個麵嘅好處咧就係唔會太大嘅，我中意嗰啲一點。如果咪食到好大份唔得噶嘛嚇。我啱先問過靚女啊，靚女咧就話你係可以點食都得嘅。另外呢度仲有啲小食，同埋呢個我斷估應該係醋嚟嘅，崩咗少少嘅個豆，同埋一啲酸豆角啦，同埋木耳啦。全部撈落去啦，不理了，哇！之後就撈勻佢，喂都幾多嘅喎嚇！嗱，記住啊，深圳嚟嘅呢度係。咁樣嘅，撈勻咗個畫面又冇咁震撼喎，好多蟹膏嘅。都唔錯，有一種咧好油嘅感覺啊，即係好似好多油咁咯，係啊，但其實應該多油。小籠包睇落都唔錯，不過唔食嘅今朝先小籠包，咁咪食足一日包唔得嘅。但係如果食小籠包咧，我應該會小籠包加醉蝦咯，倒咗落去咧就覺得唔值98咯，係嘛？但係未倒之前我係覺得值嘅，係咪？哦，同埋啲麵係我中意嗰種嘅，台咧就稍嫌細一啲，都冇問題㗎啦。同埋啊，盞燈啱打正呢度係真幾多嘅啊，好似呢邊咁。我覺得倒落去嗰一下畫面係好震撼嘅，咁佢有啲應該係蟹肉嚟嘅。不過你話對比起新鮮蟹啦，咁就係爭啲嘢。都幾滿足，好好食。烤肉啊，其實使費差唔多，仲有啊仲有嗰個飯嗰個順德排骨飯咧，其實唔平㗎。都使到成50-60蚊嘅要，順德排骨飯喎，順德又唔係冇得食，而且我大膽講句咧，應該係會好過喺呢度，冇可能㗎嘛！即使翻到陽都廣場都係20零蚊有得食嘅，哇！個燈上到，不過應該都係薑茶嚟嘅，係冇錯，同今朝嗰一樣。呢個都仲幾好，呢個就不必啦。飽飽，原來 taco 店喺呢度，咁樣坐喺戶外食嘅喎，早知嚟食 taco 啦。牛油果醬啊，墨西哥特產，仲有辣椒添，哇，好正喎！仲有 pizza 就唔關墨西哥事。跟住仲喺呢度，小朋友喺度睇緊喎，仲有好多嘢飲嘅。包包大家睇上嗰一點咧，為咗證明俾大家睇呢個唔係一個廣告，喺深圳其實好容易會係廣告。可以嘅，不過如果係而家俾我揀咧，就正如好似先頭講咁，食個小籠包試試佢，睇下你有冇嗰種滿足嘅感覺，咁就算啦。真係唔夠食埋個蝦，成碗麵咧倒落去嗰下係最震撼、最令你興奮嘅，之後就冇㗎啦嚇。咁你話難食就梗係唔算，而且你要記住下，98蚊其實真係個價錢唔算好離譜㗎啦
唔算離譜，一啲都唔離譜，個價錢係對得起呢啲食物嘅，仲要咁嘅地頭，仲要咁樣嘅服務嚇。但係你話係咪倒落去嗰一下咁開心咧？食得係冇嘅，佢冇嗰種我哋平時食咧，就算平時10蚊嘅隻大閘蟹咧，食落嗰種味道咧，都係要比呢個要嚟知道更大嘅衝擊㗎。呢度係冇衝擊㗎，冇任何衝擊嘅。OK， 係一啲都冇嗱。咁因為再加上咧大閘蟹呢啲江浙嗰邊咧，人哋食嘢係好慢條斯理，慢慢搣㗎嘛。你好似豬八戒咁倒晒個口度咁，其實又係唔係好啱嘅嘛？大家覺得係咪咧？呢個就係我嘅感覺。咁如果大家嚟到試下又不妨嘅，39蚊嗰個咯，蟹湯包咯，咬落去哇爆出嚟，咁啊啲蟹膏流出嚟嗰種感覺4次咁啊就得啦，係咪39蚊咯？係啊。好，咁我哋又轉場啦，全部都係電雞。喺呢度落翻去，咁我會去另外一個地方嘅，同埋而家不幸啊嚇，落雨添。仲有先頭我有考慮過呢個噶啦，呢個食片皮鴨啊，但係咧我睇咗好耐啊，即係一個人食一隻片皮鴨啊，係咪好好笑咧？唔應該係咁噶嚇，所以以後冇揀到啦嚇。應該喺斜對面嗰度嘅埋邊，唔知大家有冇食過咧？我亦都有考慮過下邊呢啲，咁但係咧，你睇見人唱歌咧，就知道不必啦，又係啊，咁同埋已經開始落雨添咯。有人唱歌我唔怕片嘅，拍咗就出唔到街嘅。但係呢度似乎都幾開心喎，食得要一路食住一路烤肉咁嘅喎，啊！呢個叫破。哇！同啲同事嚟一路食住一路飲酒咁幾好嘅。隔離仲有中式燒烤，因為早幾日先至喺西朗市場食過，不知咧呢啲一個人食咧好厭悶嘅，一定係一班人食，因為你可以叫多啲唔同嘅品種啊嘛。仲有酥少少牛肉串，呢幾間都睇過嘅嚇。如果食烤肉嘅，試下呢幾間啦。嚟到呢個區域羅湖口岸附近啦，咁啊聽講有個大商場新開，過嚟行下啦。其實重點都唔係商場啦，都好耐未過嚟過羅湖口岸，咁啊行下啦嚇。電雞真多，咁應該就係呢個商場係吧？呢個叫茂業天地啊，應該係呢度啦。咁佢全部都係整牙嘅喂嚇，呢度有個食糖水嘅。因為呢度近口岸啊，其實會相信更多香港人。呢個係春風手作咧，佢哋深圳人起嗰啲餐廳名好中意咁樣嘅喎嚇。小料鮮奶茶即係點咧？唔知啊。呢個叫茂業天地，圍行下逛下啦。嚟到呢邊又冇落雨啦，咁好多牙科診所㗎呢邊係，同埋仲有茶餐廳裝修中，中環哇應該係港式茶餐廳啦。其實我成日有一個疑問嘅，點解會有咁多港式茶餐廳咧？即係香港人走嚟呢度食茶餐廳，平啲咯，可能會係嘛？我真係唔知，有冇香港觀眾答得到我咧嚇？咁啊，如果你係我廣州人，我反而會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我總會覺得呢度係會比廣州嗰啲正宗得多㗎嚇。然後好繁忙啊，又對面有酒店啦，睇上去仲幾靚添。但係個商場，但係睇上去都唔夠條街旺喎。潮汕小築，都有好多入住㗎啦，都隔離係食雪糕嘅。呢邊就廣東話嘅比例比好多地方都高啦嚇。有維也納酒店行下行下就東門嘅咯喎，係咪㗎？呢邊係咪東門啊？我都唔知。我覺得係咯。地鐵站好繁忙啊！呢個區域周圍拍下啦，睇下前邊呢度羅湖村。大排檔，潮州大排檔，同埋咧今日咧就降溫啊！據說呢個降溫係會好凍㗎，
而家已經感覺到啲空氣係冷㗎啦。前邊仲有茶餐廳，裡面有牛肉火鍋冇邊行㗎，冇乜商場咁嘅呢邊。又或者酒店啦，對面哇殘殘舊舊。深圳咧，因為佢呢啲啊，佢係發展得比較早㗎，咁咧就其實啲酒店啊舊起身，有啲係好舊㗎，係咪有少少似我哋五羊新城嗰種感覺啊？係咪？其實就係差唔多嗰個時候一齊出現㗎。咁你咁舊又未到翻新嘅時候喎，新嗰啲咧又起緊喎，咁咯咩啊？不如翻去酒店樓下行下好過啦。就係呢個商場就係咁。我仲專門打車過嚟添，係嘥氣嘅。呢邊唔行啦嚇，我往國貿嗰個方向行過，咁啊可以坐地鐵又或者行路嘅，因為食得咁飽，行下路好過。咁同埋仲有件事情咧，就係我冇咁早翻酒店啊，因為今晚咧係一個近10年啊中國足球盛事啊，都唔知10年20年啊，就係咧呢個 U23咧4強戰啊對越南啊11點半。咁啊行下條街先啊，或者有啲地方可以飲翻杯啊，咁再翻去都未遲嘅。往國貿嗰個方向行過去，往前行就得㗎啦。深圳係真係好熱鬧嘅，現代化嘅地方又有啦，亦都係好多商業好旺啊嚇。前邊呢個維也納酒店，呢個係茶餐廳嚟嘅。不過喺深圳行咧，真係要小心啲電雞嘅。有啊，喺廣州真係小兒科，其實我覺得。呢個係茶餐廳嚟嘅，碟頭飯咯，點心。隔離呢個係自選快餐。我呢邊係多啲嘢食啊嚇，但係就應該唔會有人喺邊買餸。同埋咧，真係好多電雞嘅。佢哋點解要買啲包咧？好好食嘅咩？有啲睇上去仲係香港人嚟嘅。呢啲係個女咧晏咗返學咧喺友誼廣場嗰度咧買嗰啲嚟嘅，可能仲冇咁好食添啊！佢都仲睇住個現差嘅，朝頭早現差。唔係好明啊！有冇香港觀眾買到俾我聽？至於呢度行去裏邊就肉菜市場、超市，一個好細嘅超市。呢度仲有麗豐酒店。裏邊行入去好似幾旺喎，行下都不如。呢度封住喎，冇電雞嘅，可以行下。仲有茶餐廳，又或者呢邊係賣橙汁嘅茶餐廳係燒鵝，哇300蚊一隻，都正常嘅啲價錢。7點做到12點，有一種咧翻到廣州城中村嘅感覺。好城中村嘅感覺，天河崗頂咁上下嗰啲咁嘅感覺嘅。呢個區域我以前未嚟過嘅，但係經過就好多次咯。呢邊仲有椒鹽蝦添，怪唔得咁多人願意去仙樓嗰度食嘢啦。呢邊仲有都係小籠包啊，唔知啊，仲有按腳嘅添。好多香港人中意按腳，招服務員會粵語幾好啊！都又係食大閘蟹嘅，燒生蠔58蚊一打又唔貴喎。呢個區域好處就係冇電雞，然之後仲有中國移動。但以前咧好少呢啲鋪㗎，因為我識朋友做呢一行嘅，佢話深圳咧好難推得到呢啲嘅，因為香港人多咗之後咧，佢要出電話卡，咁就揾呢啲鋪頭咯，因為我哋都係上網買嘅，同埋網上實名認證，但係香港人係唔識㗎嘛，係咪？呢仲有水匯添，同埋呢個係食咩啊？烤魚啊，又係小籠包啊，羊肉串，淨係落鹽蠔脂帶啊，10蚊一個。呢邊又係大閘蟹嘅啫，呢排好興食大閘蟹咁，同埋仲有人帶啲狗狗出嚟玩。見到後邊仲要寫住啤酒買1送1添。
好多都唔係話廣東菜嘅，唔係喎，呢幾個都係嚇。仲有燒烤、潮汕牛肉火鍋，嗰個女人喺度想捉住我哋，捉我入去買嘢添。原來賣涼茶鋪，我諗呢度應該平時會有好多香港人喺度購物嘅，買下餸翻去咁啊，係嘛？會唔會咧？隔水蒸雞，獅頭鵝。廣州好少會咁樣，淨係買個鵝頭嘅。廣州會淨係會喺清平路嗰度咧賣獅頭鵝，雪藏嗰啲嚇，唔會賣現成嘅，好少嘅，行晒㗎咯喎呢邊。呢邊冇嘢行嘅喎，呢邊就仲繼續係賣緊雞。有機會我真係想試下呢邊啲雞係咩味。我係好唔中意一樣嘢就係嗱，有啲食物我哋係成日食慣嘅，腸粉啦，雙皮奶啦，又或者雞啊，白切雞啲咁，跟住嚟到深圳就話人哋點唔好。其實就係上次食雙皮奶，我已經係咁嘅，我都覺得自己咁樣係唔係好啱。你點樣能夠咁樣比咧？係咪先？我食下佢啲雞，哇！你睇幾難食，你睇我喺廣州幾好，你唔係咁樣嘅，係嘛？即係我都知啊，真係爭好遠嘅，根本都唔係嗰回事。雙皮奶咁，係大佬喺西朗市場3蚊碗到喎。我上次喺老街啊，定係福田食嗰啲啊，真係。但係即係唔好再講呢啲嚇。佢當地有當地嘅美食嘅。我喺前邊行翻出去咯，應該可以行得翻出去。又有大魚鐵板燒啊，先頭見過。其實幾好食嘅，以前仲喺廣州嗰陣。而家我嚟到深圳，我梗係唔知咩味啦。同埋仲有飯樓對面啊。嗰度嗰啲人喺度做咩啊？我睇到喺度坐啤啊，賭錢啊，賭錢就唔會嘅。應該喺度坐緊啤嘅啫，細細地1蚊玩下咁嗰啲嚟嘅啫嚇。咁靚嘅湖南菜，可惜今日都食唔到湖南菜，有機會嘅。深圳咧有好多新嘅發現啊！其實有時候朝頭早經過啲區域都不以為意嘅，甚至乎以前咧幾次咧同我老婆都係去嗰啲好靚嗰啲商場行下咁，其實行過幾次都覺得不過如是，啲嘢食又貴。咁今日呢個商場咧，即係豉油食嘢嗰度咧，其實都幾貼地嘅啦，已經。咁啊，即使喺呢啲好似城中村咁啊，我係咁形容啊，都我覺得係好行嗰啲商場。你睇下嗰啲鋪頭咁樣，原來佢哋中意消費呢方面嘅喎。嗰啲商場咧好悶嘅，係又貴。阿叔叔原來喺度染髮，係剪頭髮快剪都有㗎。幾間啊，仲有彩票啦、涼茶啦，咁你先至係感受當地人嗰啲生活睇係點㗎嘛？單剪髮25蚊，真唔貴啊！亦是如此啊，老人兒童20，成人25，啊，仲有涼茶鋪添，海外觀眾咧，其實好多咧我都係唔知咁，但係我睇多幾眼，我係會理解得到㗎。咁啊，正如咧，我哋睇一啲片咧，去到南美咁，喂，我真係唔知點解會有個窗關住裏邊賣麵包嘅。咁有個博主講咗就知點解。咁其實我都係好想做到呢種事情嘅啫。喂，點解嗰啲人咁樣嘅？我睇完之後理解咗，話翻俾觀眾聽，點解啲人電雞開得咁快啊？梗係啦，佢揾食㗎嘛嚇，過馬路啦。呢啲咧滴滴嚟嘅，即係網約車啊！我打車喺度揾食㗎嘛，好急㗎嘛，係咪？綠燈啊，咁人係要過個人過，點啊點啊？我都係要俾人過㗎，唔通撞埋佢咩？冇可能㗎嘛！仲有全季酒店添喎，順點全天茶師啊！深圳都係會有全天茶師。唔好啊，老婆話，深圳飲茶都冇人飲茶，都唔係嘅。呢邊應該有可能會係香港人多嘅，中意飲茶咁啊，做得翻起啲場咯。我估㗎咋嚇。邊咧就好多水療，好多，仲多過我哋上次去到台山，係啊，台山都多㗎嘛。水療啊，
卡拉 OK 啊嗰啲咧，廣州就少之又少。就算係咧，早幾日先見到又執咗一間，係啊，以前好旺噶嘛，即係日夜場都做唔掂嗰種咧。但係呢邊多㗎，佳寧拿廣場我都識啦。啊，終於嚟到呢度啦，上邊又有水蓮。有諗過嚟翻呢邊食嘢嘅，不過就好似嗰邊近啲咁，就過翻嗰邊啦。呢度又有蛋撻王啊，又一個水療啦，我就係上邊嗰個。又見翻呢個牙科診所喎。其實喺影片裏邊咧，我係有聲明㗎。大家應該係會知得到嘅。當時係一個推廣嚟㗎，唔係應該好多觀眾都睇得出㗎啦嚇。過咗咁耐，我講下佢。當時我感覺咧，就同我廣州嗰個係好專業㗎，係有好多大學嘅教授嚟助班㗎，嚟睇片㗎，退咗休嗰啲啊。咁啊呢個咧同廣州嗰個比咧，有啲細節冇做得咁好，譬如話啲護士姐姐會跑嚟跑去啦，整個流程係會比較匆忙啲啦，感覺係。但係咧個價錢咧係一半都唔止㗎，真係。廣州嗰個咧係好貴嘅。咁你話租金呢度應該同廣州嗰個差唔多，廣州嗰個喺天河㗎，都唔平㗎。廣州嗰個咧係唔會有護士姐姐跑嚟跑去，佢用醫院即係公立醫院嘅標準去做㗎。咁但係好貴啊，講清楚先。同一樣做嘅嘢係大概係2倍到3倍之間咯，係啊，係。但係就正係因為咁咧，人少啊，所以我每一次去覆診咧，其實好快。醫生話你9點半過嚟啦，咁我9點3上去咁。譬如話，其實佢只要冇咩大搞咧，15分鐘就搞掂㗎啦。嗱，譬如你舉個例子，我上次去到覆診，佢話你兩邊有隻牙都有啲爛喎。咁其實佢係一個例行覆診嚟嘅啫，咁咪做啦，咁計唔通有個爛落去啊？下次又掹啊？唔得㗎嘛！你估下使咗幾錢？使咗我2000幾3000銀，哇！真係你都要整啊嘛！佢淨係做咗半個鐘頭，係好好手勢，一啲咁多都唔同，唔需要落麻藥嘅，好勁嘅嗰啲醫生。我講廣州嗰個咧，上次掹大牙都係快到係你唔信嘅，快到係搞咗陣。我覺得點解個醫生嘅手喺度震緊嘅？我死啊！今次死梗，其實原來唔係嘅，原來醫生咧喺度縫緊針啊，已經係快到你好難以想像，可能食個雲吞麵咁嘅時間。咁啊，佢縫針，佢嘅手點都有少少震㗎，係嘛？咁咯。咁至於呢度咧，係冇嗰度咁專業啊，但係平好多添。咁又講完人啦，我繼續往前行。前邊之前嚟過嘅，但係朝頭早咯。呢個係燒烤，真係旺喎嚇！不夜城啊，一係對面有牙科酒樓，好多，仲有冰室添，又有雙皮奶啦。既然講到呢度，又講下個雙皮奶。我食過咁多，記住啦，廣州咧就係嗰個沙灣，即係西華路嗰間。係啦，咁如果係順德咧，就暫時食個梯底牛魚，又或者你翻去步行街隔離好多人排隊嗰個，即係清暉園隔離嗰個，其他都睇你奄唔奄尖咯，你唔奄尖就得噶啦嚇，一定係要好似豬油皮咁樣嗰層皮先得嘅，其他嗰啲唔得，包括早幾日食嗰個都係用一個好高嘅標準去評價，都係唔得。呢度又係大閘蟹啊！哇，好多大閘蟹喎，真係江蘇大閘蟹。至於呢邊係，挖耳仔啊！哎呀，快行嘅，繼續往前行，應該係地鐵站嚟㗎啦。我喺度坐地鐵翻去啦。咁啊，翻到去樓下附近再行下，睇下到夜晚嗰度係變成點。好喺呢度落去金光華商場呢度落去。有講埋廣州嗰個牙科診所，我冇開名啊，唔怕啦。其實我係一個好怕睇牙醫嘅人嚟嘅，去到嗰度我唔係好怕啦已經。
係啊，以前好怕嗰啲聲咧，嗰條尖叫嗰啲聲咧，佢嗰度會好克制發出呢種聲音㗎。又或者一啲器具擺落個盤嗰度，嗰啲聲咧，你係會好驚㗎。細個去嗰啲公立嗰啲咧，10蚊隻牙嗰啲咧，佢嗰度係冇㗎。我講廣州嗰間啊嚇，同埋佢整嘅時候咧，佢係會好似氹小朋友咁㗎。同埋我嗰個主治醫生咧，哇真係好勁㗎，即係好似好温柔嘅一個男士嚟嘅，好勁嚇。好，唔好講咁多啦，搭地鐵啦，到落去啦嗬。呢度又係好多香港人嚟消費嘅地方嚟嘅，不過而家應該翻晒去㗎啦。呢個係糖水鋪，冇晒人咯喎，新開㗎好似爭煎包呢個都仲喺度啊。咁啊，邱大叔啊肯定喺度㗎啦，疫情都冇事，都唔會執笠。好似有一排佢話啲生意差咗嘅，不過呢啲利錢實在太高啦，好難執嘅。賣麵包嘅添，深圳啲麵包好鬼貴。呢度係買緊彩票，商場又係好火爆嘅，正常嘅啦，正常嘅。個永輝超市先係嘅。上次咧同老婆嚟嘅時候啊，佢話冇地方行，我話如果你唔想喺酒店瞓覺，你係行下永輝超市啦。係啊，即係就係呢度啦。不過佢最尾係冇。至於我咧，就要翻去啦。一條線路就翻得到去，要轉線，喺呢度入去。終於又翻嚟酒店附近，喺附近行下咯。因為而家其實就唔係好晏啫，先9點，但係同朝頭早比真係爭好遠嘅。有大排檔嘅，但係唔算話好火爆咯。我想去前邊咧，今朝市場嗰度睇下。咁但係雖然冇福田嗰邊旺啊，但係啲餐廳睇上去好似正經啲，好似呢啲咁。餐廳都多嘅，就唔夠先頭嗰度多咯。嗰度就旺地嚟嘅，真係呢啲你要識揀先啦。基本上先頭嗰啲，我覺得都點揀都唔會錯得喺邊啊。好似呢個湖南土菜咁啊，因為9點啦。二來咧都係台客咯，遊客嚟嘅。仲有地產鋪同埋日料啩，我估嗰個應該係呢邊就牛肉火鍋店。燒臘啊，收工嘅。呢邊啲電雞就唔夠先頭嗰度咁瘋狂㗎啦，都好正常㗎。夜晚 OK 啊，好過上次我哋去嗰個南山區嗰度真係浪費時間咯，我覺得。嗰啲餐廳咧好多都係好外省嗰啲，你根本都唔知佢係食咩嗰種咧。呢度你最起碼睇得明咯。呢條街夜晚都有人賣嘢，咁啊梗係冇朝頭早咁旺嘅。壽司雞都收工喎。香港品牌手撕雞專門店，咩都寫香港啊，好正常嘅。潮汕綠豆餅10蚊8個又唔算貴嘅。咁呢度就係嗰個超市啊，嗰個市場啊，喺呢度行過夜晚冇晒人嘅。朝頭早幾旺嘅，通常就係咁嘅咯喎。咁啊，同朝頭早真係爭好遠啊，係好遠嘅，好遠啊！朝頭早係多人得多嘅，一眼望晒啦，依家就。我都係時候翻去啦。講下下一集，即係聽朝我嘅行程先。咁我會瞓醒之後咧，就盡量唔好太晏，因為咧據我所知，晏咗咧，蓮塘口岸嗰度就會好多人嘅。咁然之後就退房啦，退完房就唔會坐港鐵嘅，因為我去上水應該係坐59S 就可以去得到定唔知95S 咧。我之後睇咗攻略㗎，9蚊9港紙，係啊，咁就可以去得到㗎啦。咁啊，下集見，拜拜。終於咧研究到呢個啦，佢而家就係製冷㗎啦，因為我感覺到個屋裏邊咧個房咧係有冷氣。佢撳呢個模式，首先你開機，佢就默認係發熱嘅。咁但係你撳咗16度，佢就唔會熱。然之後再撳一下，
佢就會制啦，但係上邊盞燈壞咗。而家咧感覺到佢